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氣炸鍋做嘅椒鹽三文魚。咁我呢度有三文魚240個 gram， 咁啊用呢個椒鹽啦，呢個係現成嘅椒鹽嚟嘅。咁如果你屋企冇現成嘅咧，你可以加少少胡椒粉同埋鹽，炒一炒佢就可以做成椒鹽。如果我哋氣炸鍋做呢個三文魚咧，呢個輪就唔使起嘅啦，佢炸完之後咧就會好脆嘅。咁呢個三文魚嘅份量咧係240個 gram， 咁我呢個椒鹽嘅份量都唔使太多嘅。俾適量嘅椒鹽啦，咁我哋俾少少生粉或者麵粉啦，唔使太多嘅。氣炸之前咧，最好噴一啲油。咁啱啱咧，我噴嗰樽油咧就用晒。呢個氣炸鍋咧，我屋企人喺 Morrison 超市買嘅，咁係 Morrison 自家品牌，係比較舊款啲，要自己另製嘅，咁就買咗20英鎊。咁有皮嗰度咧，我就先200度氣炸佢10分鐘先。咁我反一反佢先。咁我而家200度再氣炸多佢8分鐘，你哋咧就因應自己氣炸鍋個功能咧去調節嗰個時間。